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翠地產頻道，我係 Hugo。咁啊，啱先咧 Hugo 咧喺萬達廣場呢邊咧食完飯行出嚟，咁啊喺萬達廣場呢度咧，咁啊食飯啦、行街睇戲咧，真係好多選擇，好方便。咁啊，今期咧帶俾大家咧就係萬達廣場咧一個樓盤一線河景房四榮風景。咁啊，之前咧好市嗰陣時咧係賣到咧18,000蚊一平方嘅，咁啊而家咧係直降咧8000蚊一平方，單價唔到11000咧就可以入手啦。咁啊最低總價咧都係84萬咧就可以買到。而且咧，按照我哋100平方嚟講嘅話，而家入手咧係差唔多平咗我哋一個80萬咁樣一個總價，而且係片區一個高品質一個小區嚟嘅。咁啊，相信咧四榮咧大家一啲都唔陌生啊，係斗門嘅一個一哥嚟嘅，同時咧亦都係咧我哋本地人咧非常之清微嘅同埋喜歡嘅一個開發商同埋一個小區嚟嘅。OK， 咁我哋等下咧就直接咧去我哋小區再同大家講解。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啊現時咧 Hugo 咧就嚟到咧我哋四榮風景一個小區園林呢邊嘅，咁啊大家睇到啦，現樓現證，即買即收樓，零風險。咁啊現時咧同大家講下咧佢一個地理位置先。咁啊我哋有好多嘅觀眾朋友對呢個位置咧係比較陌生嘅。我呢個位置咧係整個斗門咧最核心嘅位置，尖峰南片區。咁啊之前咧大家聽得多咧斗門咧係湖新路片區嗰邊，因為嗰邊咧比較多嘅新樓盤，比如話大家所熟悉嘅我哋江山會咧嗰邊嘅，但係咧斗門環境最好，配套最齊全咧就係尖峰南片區呢邊，因為尖峰南片區呢邊咧係集中咗咧整個斗門嘅一個行政配套，以及咧我哋嘅政府單位咧都係周邊，以及我哋剛才咧所開頭嘅萬達廣場，同埋咧整個片區咧唯一一個山格醫院咧專業醫院咧就係咧我哋一個小區嘅一個5分鐘內咧就可以去到啦。咁啊樓下咧就係咧我哋一個兩大嘅濕地公園啦，以及咧我哋一個斗門嘅情侶路啦、黃楊河咧就喺下邊嘅，咁啊方便大家咧平時週末咧翻嚟度假咧，同埋咧帶小朋友咧可以喺呢邊咧放下電，咁環境資源咧係比較靚嘅。咁啊呢啲配套咧係湖新路咧嗰邊咧係俾唔到嘅，但係湖新路嗰邊咧係作為咧我哋嘅珠海斗門呢個頭部位置，佢咧就比較挨近咧我哋嘅交通命脈，挨近咧我哋一個高速咧，以及咧我哋嘅主幹道，所以佢嗰邊咧去到咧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口岸嗰邊咧會比較快少少嘅。咁我哋尖峰南片區咧佢係我哋嘅斗門嘅中間位置，所以咧佢個交通路程咧佢會比我哋湖新路嗰邊咧就會長少少。咁啊去到港珠口岸咧，total時間咧就係40分鐘咁樣嘅，會入少少呢個位置嚟嘅。但係呢邊嘅片區咧可以帶俾大家咧係一個慢節奏嘅一個生活，同埋咧環境比較好嘅一個度假嘅一個舒適感嚟嘅。同時咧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咧可以睇翻咧我哋嘅一線嘅一個景觀，帶俾大家一個嘅更加好嘅一個居住體驗嘅。OK， 咁啊現時咧，咁啊同大家講下我哋四榮風景所在售嘅一個棟數先。咁啊整個四榮風景咧，一共咧就係5棟嘅。咁啊下邊咧就係咧我哋一個喜來登酒店啦，同埋咧我哋一個婚姻登記所咧就喺下邊嘅。咁啊呢5棟咧，而家咧在售嘅咧係我哋個3棟河景單位。咁啊分別咧就係2個積嘅。嗱，咁我哋0304咧前邊咧就係咧我哋嘅84平方嘅2房2廳1衛嘅。咁0102咧就係我哋107平方3房2廳2衛嘅。咁佢呢個戶型嚟講嘅話咧，係而家係比唔上我哋最新嘅產品嘅，佢嘅實用率咧係並不是太高嘅。我哋都係有嗰句講嗰句。OK， 咁啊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帶大家上去我哋實體樣板間睇睇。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現時咧 Hugo 咧就嚟到咧我哋3棟實體樓鳳凰樓31樓呢邊，咁佢總層高咧係32層高嘅。咁而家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嘅最細面積84平方2房嘅。咁我哋先睇景觀。嗱，首先咧景觀咧係望翻咧我哋一個河景景觀嘅一線黃楊河景觀。咁啊呢邊咧以後咧亦都唔會咧係有遮擋嘅。咁啊下邊咧亦都可以望翻咧我哋右手邊一個濕地公園嚟嘅。咁啊而家嘅一個鐘點數咧係差唔多接近11點鐘嘅。咁啊呢個位置咧係南偏東少少嘅，所以咧採光咧係非常之足嘅。咁啊呢個景觀，大家平時咧週末度假翻嚟咧，咁啊成個人咧都放鬆晒、開心晒嘅。OK， 咁啊再睇翻咧我哋露台呢邊。咁啊露台呢邊嘅話咧，佢整體嘅開間咧係3米6嘅。咁啊後期咧大家咧亦都可以進行一個封窗，將我哋嘅
廳推翻出去咧，整個視覺感咧就會更加之大啦。咁現時咧再嚟翻咧我哋一個裏邊84平方嘅格局呢邊，我哋有入門呢邊咧同大家介紹。嗱咁首先咧我哋一個木質嘅一個大門啦，指密碼拍卡咧係標準嘅交互大門啦，而左手邊呢邊嘅話咧係做翻咧我哋嘅4色嘅一個入戶玄關櫃啦。大家可以睇到呢啲空間啦，可以擺放咧大家呢個日常嘅一個雜物啦，以及咧佢一啲鞋嘅位置啦。咁對於84平方嚟講嘅話咧，佢呢個鞋嘅一個鞋櫃位置嘅話係完全充足㗎。呢啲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嘅。再嚟翻咧我哋一個餐廳位呢邊，餐廳位呢邊嘅話咧，大家咧可以做翻圓形或者咧我哋個正方形嘅餐廳位，可以容納咧我哋4到6個人咧喺呢邊就餐。呢邊咧亦都可以整翻咧我哋嘅一式嘅一個酒櫃喺呢度嘅。大家所睇到嘅呢個交付標準咧，我哋嘅瓷磚啦，同埋咧我哋嘅格力空調咧，都係咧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嘅。而且咧佢呢邊嘅一個踢腳線咧，亦都係咧採用翻咧我哋嘅瓷磚呢邊嘅。佢同我哋普通嘅一個金屬踢腳線唔同係咩咧？瓷磚咧，我認為咧佢會比較襟用啲，因為普通嗰啲金屬踢腳線咧，佢會通過我哋時間嘅一個比較耐咧，佢會脫落再入翻咧我哋一個廚房呢邊。咁喺84平方嚟講咧，佢呢個廚房咧係唔細嘅喎。我最對面呢邊嘅話咧，就係可以擺放咧我哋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喺呢度。雖然咧夠闊，但係嘅話咧，佢呢個長度嘅話咧，就要犧牲少少我哋一個櫃嘅位置啦。大家所睇到呢邊咧，亦都係咧交付俾大家嘅，我哋一個櫥櫃啦，灶台啦等等咧，係一個一節型嘅。再對翻咧呢邊嘅話咧，係有一個生活露台嘅。熱水器都帶埋啦。同時咧呢邊生活露台咧，亦都係咧望翻咧我哋一個河景景觀。呢啲生活露台咧，可以俾大家咧係晾衫，即係咧我哋封窗嘅時候咧，就唔會話咧冇一個晾衫嘅一個地方。呢個就係兩個露台嘅好處啦。我哋再嚟休息區呢邊睇睇。首先入嚟呢邊咧係普通嘅一個2房格局。呢邊咧就係做翻咧我哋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啦，以及咧我哋上邊嘅一個風機咧都係交付俾大家嘅。冬天咧吹暖風咧，夏天咧吹冷風啦。包括咧佢呢邊咧係冇我哋嘅飄窗台，所以咧佢整個淋浴空間嘅話咧都係可以嘅。而且咧兩面窗嘅一個採光咧俾到大家。呢邊咧亦都係睇翻我哋景觀嘅。跟住咧，我哋再睇翻我另外一間客房。呢間客房嘅話咧，相對嚟講咧，佢就會細少少啦，但係佢夠闊。後期咧，大家做房嘅話咧，要將我哋一個床咧係挨埋我哋邊，整體嘅一個實用率咧會高翻少少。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望翻咧我哋一個景觀嘅。再嚟翻我哋個主人房呢度。主人房呢邊嘅話咧，佢可以做翻咧我哋個3邊落床啦，以及咧我哋並空間有限嘅一個衣帽間位啦。呢邊嘅景觀咧，亦都係咧睇翻咧我哋一個黃楊河景觀嘅。同翻咧我哋一個露台係一樣嘅朝向嘅，呢邊係偏高少少。佢呢邊嘅採光面咧就會比較大嘅。而且咧我哋一個床頭嘅位置喺呢度，即係我哋每日瞓醒咧，首先咧係迎嚟第一縷陽光啦，同埋咧我哋一個比較靚仔嘅黃楊河景觀啦。每日咧都可以欣賞個景觀嘅。佢呢個咧就係我哋最細積嘅84平方2房嘅。佢實用率咧係並不是咁高，冇而家咧一個新產品咁高嘅。因為係以往嘅嗰啲產品嚟嘅。但係咧佢呢邊咧係有比較靚嘅景觀，同埋咧佢性價比比較高嘅。OK，呢邊咧係我哋一個84平方嘅，稍後咧同大家睇下唔同樓層嘅107平方3房2廳2衛嘅，我哋稍後見。好啦，各位觀眾朋友，而家咧 Hugo 咧嚟到咧我哋剛才31樓以下
呢個29樓，同大家介紹107平方3房2廳2圍南北通透一個戶型嚟嘅。咁首先咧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玄關位啦，亦都係咧做咗咧我哋一個4扇門嘅玄關位嚟嘅。咁再睇翻咧我哋一個南向嘅一個露台呢邊先一個景觀。嗱，咁呢邊嘅一個景觀嘅話咧，就偏向於咧我哋一個濕地公園呢邊嘅景觀嚟嘅。咁呢邊咧就係望唔到我哋一個河景，南向露台呢邊係02戶型先可以望到河景，但係02戶型咧係賣得最快嘅。雖然呢個戶型嘅話咧係難賣少少，因為佢嘅景觀咧冇我哋嘅一個02。個景觀可以望到我哋河景，但係呢邊嘅一個價錢嚟講咧，我相信咧佢個價錢咧都會相對嚟講咧會比我哋一個02咧會平翻好多嘅。咁首先你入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廳嘅位置，咁呢個廳嘅位置咧就係我哋3m8開間啦，呢邊咧就擺我哋嘅梳化位啦，嗰邊咧就做翻咧我哋一個電視廳位啦。整體開間嚟講咧中規中矩咯，再入翻嚟咧，我哋呢邊北邊嘅一個餐廳位，呢個餐廳位嚟講嘅話咧，就係可以擺我哋嘅圓形台啦，或者我哋正方形嘅台啦。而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咧可以俾到大家咧做翻咧我哋嘅一 set 嘅一個酒櫃嘅。北向嘅露台咧就可以咧望翻咧我哋一個部分嘅黃楊河景觀㗎啦。睇下呢個景觀，亦都係比較開揚嘅。跟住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廚房位咧就係膠瓷型嘅一個廚房位嚟嘅，大家所睇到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而我哋個冰箱咧都可以擺放咧我哋嘅通頂嘅一個雙開門一個冰箱位嚟嘅。呢邊嘅一個廚房咧就比我哋剛才嘅一個87平方嘅一個84平方嘅84平方嘅廚房咧就會大好多啦。洗、切、煮分區咧都好明確嘅。呢邊咧係我哋普通嘅一個全房3房戶型啦，南北對流啦，廳啦，餐廳啦，廳啦，然之後裏邊咧通過走廊咧，我哋個普通嘅一個3間房位置啦，以往啲產品嚟嘅，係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北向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大家所睇到都係交付標準嚟嘅。我哋個晾衣架啦，同埋咧，我哋一個鏡櫃啦，包括咧呢邊咧就都係明窗嘅。咁佢嘅一個淋浴間嘅位置咧，佢咧係絕對夠闊㗎。大家睇到我成隻手咧伸晒㗎。跟住我哋再嚟睇翻另外一邊嘅客房先。呢邊嘅話咧就係作為咧我哋嘅大少少嘅一個客房嚟嘅。呢邊嘅望翻啲景觀咧，大家睇就係咧我哋一個濕地公園呢邊嘅景觀嚟嘅。我哋窗位置咧，呢個咧防護欄咧，後期收咗樓之後咧，大家可以進行拆除。而呢度咧就係俾我哋比較較細嘅一個兒童房啦，或者客房啦。後期如果大家做床嘅話咧，可以要拍埋邊咁樣先得嘅。呢邊咧就放翻咧我哋一個衣櫃嘅位置，或者我哋一個儲物空間嘅位置。呢邊咧就係睇翻我哋個北向景觀嘅一個部分嘅一個河景啦。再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呢邊，呢邊就係主人房。佢一個公共衛生間嘅話咧，同我哋佢主人套廁咧，同我哋剛才公共衛生間唔同係咩咧？佢呢邊係一個4x8嘅輪型嘅一個輪空間嚟。空間位置嚟講咧，唔使講啦，絕對夠嘅。有埋標張台嘅。跟住咧就嚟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嘅話咧，大嘅標張台，同埋咧做到我哋3邊落床，包括呢我哋衣櫃位置比較有限嘅衣櫃位置。如果生咗朋友嘅話咧，呢個衣櫃位置咧係絕對唔會話好夠嘅，除非你呢邊咧你嘅床咧係拍埋邊，做翻一個 L 型嘅衣櫃，咁樣嘅空間咧就勉強少少。如果唔係嘅話，要需要犧牲一間房咧做我哋一個衣帽間位置。景觀嘅話咧，兩邊景觀，呢邊咧睇得更加多嘅咧係我哋一個濕地公園，以及咧我哋嘅部分嘅一個河景景觀嚟嘅。其實呢度嘅話咧，對於大家即係
廚房需求並不是太大，一兩個人住嘅情況下咧，想靚嘅景觀嘅話咧，一定咧係我哋一個84平方嘅一個兩房一個戶型嘅，因為個景觀咧比較靚仔嘅。咁啊，其實咧喺現時經濟環境並不是太好嘅一個情況下咧，咁啊大家咧追求環境比較靚，配套咧齊全嘅，又有景觀嘅，咁啊其實呢度咧可以值得大家去睇一睇嘅。OK， 咁啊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咁啊中意我哋頻道咧可以撳個 like， 點個關注，下期咧呢度咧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一個精彩樓盤，我哋下期再見，拜拜。